各位觀眾，依家係星期五嘅傍晚7點，呢就傍晚7點啫，唔係朝頭早7點。你有冇發覺係冇人㗎？呢條係去嗱呢個教學樓啦，後邊嗰度咧就圖書館啦。好凍，幾度就得。成間學校咧好似死晒咁啊！啲人星期六啊、星期日都係咁噶啦。任行咯，所以車都唔會有嘅，但唔知點解好多燈都着住啊。入邊未必有人啊，但係都要着。佢驚啲電用唔晒啊，明唔明白？可能會電死人就漏電，滿瀉啊啲電，驚住滿瀉啊啲電。喺呢度係 bookstore， 買書啊、買生活用品嘅地方。咁啲嘢肯定係勁貴㗎啦。我依家咧就行緊去 Winnie 飯堂。好啦，我去插翻隻手落個袋度啦，如果唔係就會凍到冰咁㗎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